啱嘅？乜咁啱嘅？啱嘅？乜咁啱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嘅？走先啦，趕住填 form 加入上進。邊度都有上進。哇！我都想加入上進啊，唔知邊有得填表咧？個人冇事咪好咯。咁先至可以繼續做生意同做慈善噶嘛。我要入上進，我俾張表格你啊，我要填電子 form，我俾個 QR code 你掃啊。我要轉數快。尋晚你個網絡都唔得。如果我一早入咗上進啊，使冇朋友 share 網絡俾我？梗係啦，今時今日靠自己梗係唔得啦。你即刻俾張電子 form 我填，我要即刻入上進。喂，點啊？走啦？係啊，去邊啊？去開會咯，跟住咧，搵會員咯。唔搵得唔得啊？唔搵你搵俾我啊？喂，又點啊？我幫你搵啦。你續咗會先啦，林總。你好，我係上進仔。只係同心飯盒咧係15個半嘅。你捐咗啦咩？我都未捐，你係咪送錯地方啊？唔係同幾冰室咩？咁啊仲要啫？橫掂你想食，我要咗佢。過嚟啊！我想要啊，過嚟啊！喂，唔收錢啊？只係同口飯盒咧就25個半一個嘅，咁加底幾多錢啊？唔使俾錢嘅，咁加3個咧？都唔使。咁你唔使錢，你唔使賺錢啊？我哋啲善款咧全部變咗飯盒咧，直接幫人嘅啫。咁有幾多個餸啊？有2個餸嘅。咁有咩餸啊？有菜有肉啦。咁你每個月捐幾多次個飯盒啊？每一次咧都有300個飯盒嘅。咁一年籌幾多錢啊？一年咧都有3600個飯盒嘅。咁你籌咗幾多錢啊？做咗3年噶啦，我哋而家咧有好多錢18000個啦，一年做咗，唔係3年，3年做多錢咗。啊！我問你，你問下梁哥啦，我哋都唔知我。幾多錢啊？你問下梁哥啦，我係一個外賣仔嚟嘅咋。你未係上進仔？你再行車部戒親你㗎。我應該咁做，我應該填表。曾經一份上進心會嘅入會要求放喺我面前，默默珍惜，到到冇咗之後，先至後悔無及。塵世間水痛，莫過於此。如果個天俾多次機會我入會嘅話，我希望係今日。唔去得唔得啊？係喎。去開會咯。唔記得咗。俾個網絡你咯。錯，唔係俾個網絡，轉數快。你講啊。